唔好，如果唔系本公冇及时扶住燕王妃，就唔会出事。皇后啊，边度关你事咧？发生啲咁嘅意外，都冇人想噶嘛。允阳讲得冇错，皇后你无需太过自责，万一俾燕王妃里边听到，咪斩到更加难过。不如我哋入去睇燕王妃先啦。 神参见皇上，二华佢点啊？燕王妃佢喺度。二华，王爷，你冇事嘛？你个苏哈。 皇爷，无论本王点样疯癫，皇上都好似唔系好入数。你竟敢以下犯上，你同造反？皇爷恐怕仲要祸及身边挚爱。你个苏夏好唔住啊！苏夏点解冇咗嘅？嘿，燕王，你见点啊？呢度系边度？呢度系乾清宫啊！你刚才一时激动，吐血晕倒，你唔记得咗啦？ 太医，燕王嘅情况点啊？回禀皇上，此事微臣都一时不能解释，不过有啲人受咗刺激，都会导致神志失常都未定噶。燕王妃，燕王妃不必多礼啦，精神好啲未啊？皇后娘娘有心啦，本宫文殊京城有位名医，对妇女病你方面好有经验噶。 本宫已经命人召佢入宫，帮燕王妃好好调理身子。皇后娘娘嘅好意，怡华心领啦。只要怡华多加休息，应该好快冇事。对唔住啊，一日都系本宫唔好啊。今次系意外，有边方皇后娘娘事呢？ 皇后娘娘不必介怀啊，怡华仲后生，应该仲有机会嘅。奴婢参见皇上。爱妃。王爷。咦？我哋孩儿呢？我哋孩儿去咗边啊？哦。 皇上，燕王佢咩事啊？太医话燕王可能知道燕王妃保唔住个胎儿，大受打击，以致一时神志不清。太医，你呢喺呢度？唉，你真系恩皮啦，同阿爹玩捉迷藏。诶，点解你轻咗咁多嘅？你梗系唔肯食饭啦。 唔紧要，阿爹俾多啲嘢你食，你好快好似阿爹咁威武噶啦。王妃，你而家身体仲系好虚弱噶，你要休息多啲。嗱，我而家同王爷出去玩一阵，好快就翻嚟噶啦。吓！王妃，你唔好咁伤心啦。我谂燕王佢系。 佢一时受唔住打击，所以先会一时糊涂嘅啫，好快冇事噶啦。王爷一向都好紧张，二华腹肿快肉，而家冇咗。燕王妃，无论点都好，你都唔好太过伤心激动。燕王嘅事，朕自会好好处理。
咁啊何苦呢？你收声！你一再怂恿本王，本王听够你嘅废话啦！王爷嘅心情，道显极之明白。只不过，若然王爷真系谂住咩都唔做嘅，咁岂不是白白浪费咗燕王妃为王爷制造嘅大好时机？咁讲咩意思啊？王妃今次出事，系咪你从中作梗？单凭道显一人，绝对不能成事嘅。当务之急，系王爷尽快离开京师，切忌坐以待毙。咁道显同燕王妃一片苦心，希望王爷你能够明白。本王唔理有咩苦心，你竟敢怂恿王妃夺害本王孩儿，本王今日要杀咗你，要为本王未出生嘅孩儿。王爷，如果王爷为咗一时挫折放弃王位，道显亦都无话可说。不过可惜嘅系，唔单止燕王妃白白牺牲，就连王爷嘅孩儿都死得毫无价值。难道为咗本王一己嘅心愿，就连未出生嘅孩儿都牺牲咯？王爷征战多年，经历大小战争，死伤无数，唔通佢哋嘅牺牲唔系为咗帮王爷建基立业咩？一将功成万骨枯，要建功立业就要有所牺牲。王爷如果想报答他们的牺牲，就只有坚持到底。二娃，孩儿，本王今天当天发誓，一定不会要你们的血白流。大人怀疑燕王的逆子成狂其实是假装出来的。皇上对于呢件事始终都半信半疑，我哋一直都有派人去监视燕王，但系都系无法判断燕王佢系真癫定假傻。所以大人就想利用千心同燕王嘅关系，查出此事是否属实。我决定撤走所有监视燕王嘅锦衣卫，好等燕王嘅疏于防范。你要好好把握呢个机会。千心明白。你自己明白就最好啦。上上我命你查探燕王佢造反嘅证据，事到今日，你一无所获。千山百事不力，请大人恕罪。百事不力，似乎唔系你千山能一向嘅作风啊。千山向来对大人忠心耿耿，绝无半点疑心。你要记住。背叛我只有死路一条，你好自为之。你四个做乜停晒手唔食啊？呢锅散羊个汤底啊，系本王叫御厨特登烹调出嚟噶，唔系咁容易食到噶。今日天后咁热，亦说真系冇咩胃口啊。咁你哋咧？呢个汤底又麻又辣，余烟确实食唔惯啊。唉，真系枉费本王一番心机。唔紧要。孩儿，你陪阿爹食多啲吓，嚟。王爷，哎，千三娘，你哋都啱啦。佢哋对山羊肉冇兴趣，你坐低陪本王食。唔啦，天时咁热，食火锅会唔会唔系好适合啊？边度热啊？本王都不知几冻。如果唔系啊，都唔使披住呢件毛囊啦。哎，孩儿啊，你食多啲嘢先快高长大噶，知唔知啊？王爷，你讲咩话？千三娘唔记得同你介绍添，呢个系我乖孩儿嚟噶。孩儿啊，见到人要叫人噶，如果唔系冇礼貌，知唔知？我唔使啦，殿下可能怕丑啊。孩儿啊，你咪唔想食啦，唔想食，阿爹同你去行街街好唔好？嚟行街街。想唔到堂堂燕王，而家变得疯疯癫癫。佢傻成咁，以后见到佢都唔知点招呼佢啦。王爷，孩儿你去边？孩儿，我哋死噶嘛？孩儿，喂喂，你孩儿唔好喺我档摊啊！有冇见过本王孩儿啊？冇啊！有冇见过本王孩儿啊？冇啊！王爷啊，究竟发生紧咩事啊？本王刚才同孩儿出嚟逛街，失惊无神有鬼撞埋，孩儿就唔见咗啦。佢一定系俾人收埋咗。
娘，你边个收埋本王夏儿？再唔交出嚟，本王全部斩咗你！你翻夏儿我啦。王爷你唔好咁啦，我送你翻行馆先。我唔翻，我要搵翻夏儿啊！夏儿，系，原来你喺呢度啊？点解走嚟呢度玩啊？等我爹抱下你先。哎呀，咦，我爷，点解唔见你一阵？你重咗咁多嘅？系咯，听阿爹讲咪啱咯，食多啲嘢，快高长大，第时好似阿爹咁威武吓。嗯，王爷啊，不如我都系送你翻行馆先啦。哎，翻咩啫？本王仲要带爱儿去打猎啊！啊，阿王爷，个冬瓜你仲未俾银两噶喎？你收埋本王系，仲够胆问本王攞银两？我啲事，我俾。哦，食物得。你而家睇紧嘅系 TVB USA 官方频道，想睇更多 TVB 精彩嘅节目片段，就快啲揿埋下面呢个钟仔 subscribe 啦！